Hello， 大家好 ，Daniel 啊！今日咧嚟到太子灣站呢個新開嘅商場。如果留意開咧深圳商場嘅觀眾咧，應該都知今日4月28就係 K11 開業嘅日子啦。哇！深圳終於有 K11啦，亦都係全國最大嘅 K11嚟㗎。轉個鏡頭俾大家睇啊！噔噔，而家就係我哋喺最底層，但係咧，我發現咧就好多鋪都仲未開嘅。真係好倉促嘅開業啊嚇！嗱咁啊，有啲仲裝修緊，係啦，我而家去探索一下先。但係真係我 feel 到呢個商場係超級大，係大家可以放心嚟，因為咧冇乜裝修味嘅 ，OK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好似有少少蕩失路，轉個鏡頭啦，大家睇下。好多都未開，有個指示牌啦。而家我喺負1層，哇，有負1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層樓咁高，黐線嘅。好，而家上去 ，Oh my god！ 嗱，都係咧一貫嘅深圳商場嘅傳統啊，大，超級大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咧有個類似係中庭咁嘅地方啦，幾香港 feel 嘅喎，呢度有真係同香港嘅 K11差唔多啊。好啦，咁啊呢邊一路行過去先。哇，去9層樓咁高，我真係難以想像。嗱，嗰邊有一個出口，呢邊有一個出口，我睇下外邊係點嘅先。行得出嚟啦！歡迎嚟到夜晚嘅蛇口啊！呢度就係深圳嘅富人區啊！以前蛇口呢度真係嗰啲工廠嚟嘅啫，睇下而家低密度住宅、高檔商場，有啲似個船頭咁嘅 feel 喺度係。咁咧嗰邊咧，不過鏡頭應該影唔到咁遠啦。呢度有一座咧發光嘅招商集團嘅 logo 嘅大廈，哇！住喺個海邊富人區真係超舒服。喺呢度咧可以掃一圈啦，俾大家睇睇，一角嚟嘅啫，呢度係前面有人唱緊歌添喎。Oh my god！ 行到過嚟，原來到嗰度都仲係 K11嚟㗎。哇，好宏偉嘅呢個商場，我第一次用宏偉嚟形容商場啊！最主要蛇口呢邊人多，行起身好舒服，亦都冇乜嗰啲咩電瓶車，可能咧有錢人唔使點買外賣係嘛？哇，好正好正！嗱，翻去，但係我覺得行外邊舒服啲。嗱，嗰邊唔知係咪有人喺度做緊啲現場演唱咁樣，哇！值得一嚟啊！夜晚嚟啲燈光真係好靚。對面應該係有間酒吧，啲人喺度唱緊歌咁樣。嗱，有人喺度飛緊航拍呢度。睇落去又唔似係酒吧嗰度，又好似係啲 road show 嚟嘅，啲人喺度唱歌咁樣。有個濱海文化節啊，原來喺度。哇！不得了，不得了！黑卡專享貴賓會所呢度上去。哇！正啊！呢個商場，好大啊！呢個商場。佢分咗南館同北館，啱啱咧嗰度係咧北館嚟嘅。咁你而家喺我前方嘅呢個就係南館啦。哇！真係好想行咗出嚟就，如果我喺裏邊嘅話咧，我應該唔知蕩失咗幾個世紀啦已經。我而家睇下行去海邊嗰邊係點嘅先啦。好啦，啱啱我就喺嗰邊行過嚟啦。咁而家睇下呢個咧，我都唔知係邊區，真係好鬼大啊！
好有藝術氣氛。佢嗰啲金又唔係土豪金，但係又豪豪地，但係啲設計真係好靚，係真係有別於一般商場啊嚇！哇！又見到我最愛嘅霸王茶姬，一定要買杯嘢飲先。好啦，咁啊入下啲商場啊！嗱，北區嗰邊少啲嘅，呢邊應該都屬於南區啦。呢度開始就多人啦。啱啱嗰邊咧，真係仲有好多鋪係吉嘅，同埋裝修緊。咁呢度好似人流就旺好多啦，呢度。因為咧出邊有啲 roadshow 喺度。哇！呢個商場啊，真係我覺得又係一個行足一日嘅地方啊，可以係買車嘅喎。哇！呢度好 LEGO feel 啊！哇！好得意啊呢個，哇！好特別嘅設計啊呢個商場有，但係硬係我又覺得好似有少少單調咁樣，我唔知點講啊！哇！嗱，咁就係一個商鋪嚟㗎啦。我諗呢啲碗碗碟碟一隻要大概2000蚊到。哦，800幾得啦，呢隻碟800幾蚊。即係藝術呢啲嘢，哇！268。好啦，藝術呢啲嘢我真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啊前面有間，哇！呢度賣公仔，前面有間 Muji 喺度咁樣啦，唯一一個識嘅品牌啊。究竟係我太老咧，定係啲嘢太潮我跟唔上咧？我點解呢個都咁樣都可以做一間鋪嘅？哇！正，幾好幾好啊！喺嗰間商鋪賣下球衣。上面睇下咩先，上去睇下。好啦，上到嚟咧就係好大好大好大嘅商場。嗱，上到嚟真係冇乜特別嘢啦，咁就都係啲商鋪，不過全部都係大鋪，好大嘅鋪頭。行係幾好行嘅，啊，最衰啲商鋪真係未開晒嘅。係啦，過多個禮拜嚟啦，應該多嘢睇好多。呢個館咧我就準備出去啦，冇乜特別啦，上到嚟就，我反而覺得係外邊真係整得好靚，反而覺得裏邊就係、我唔係好中意呢隻色咯，唔靚咯呢隻色，係啦，外邊反而仲整得靚啲添。行過咗啱啱黃冚冚嗰度咧，哇！呢間咩嚟㗎？哦，賣金飾㗎喎，呢間叫做年七。哇！呢度全部賣金嘅呢度，同埋賣首飾嘅。哇！周六福喎，你知唔知周六福係啲好靚嘅品牌嚟㗎？即係咧假香港品牌話嚟到 K10呢度咁型。好，跟住呢啲，我呢度全部都係賣珠寶啦。嗱，呢邊變咗藍色啦，呢邊。大，啲鋪就大。咦？呢條天橋應該就啱啱我喺樓下行經過嘅嗰條天橋啦，通往呢個北館。啊！咁大個商場咧，唔賣奢侈品真係嘥咗。呢就係太子灣嘅夜景，前面就係海邊啊！我一陣可以落去睇睇先。意外發現呢度原來有呢個直通巴去到香港嘅，就係環島中港通啊！我繼續行入去望一望。品牌真係冇乜嘢特別喎，啲品牌啊，Starbucks 嚟。
品牌其實同萬象匯嗰啲都係差唔多等級，只不過個裝修係再靚啲，同埋個商場就大啲。可能我未好細緻咁去研究啦，但係整體我覺得啲品牌都係嗰啲普通嘢。我呢個買啲好特別嘅葫蘆啊！嗱，車上面就係順電，即係賣嗰個電器嘅。嗰度好似可以出去海邊嗰邊，一陣間轉頭行翻過去先。賣創意產品啦，呢度就係藝術品啦，真係。哇，幾靚喎呢啲！哇，呢啲198。嗱，即係賣藝術嘢啦呢度，或者賣水晶300幾蚊。希臘嗰度嗰啲，哇！呢個荔枝好得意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嗰邊未開嘅，嗱嗰邊圍住板。好啦，我落去咯。哇！商場都有空中花園。應該話係商場都有咁大個空中花園，蛇口嘅夜景啊！呢個係好舒服啊！嗰度就係深圳灣大橋，唔錯啊！哇，蛇口嘅好地方，唔怪之而家咧嗰啲外國人全部搬晒過嚟蛇口呢邊住，唔會再喺咩福田羅湖地方噶啦。嗰邊咧就係半島城邦，我有個 friend 都住喺嗰邊嘅，以前做保險嗰啲 friend。樓下就係咁啦。哇，招商呢度你眼見到嘅所有地都係招商嘅，招商局啊，就係我哋嘅央企 No.1，阿爺手下最大嘅公司嚟嘅，最大嘅地產發展商啊，真係。招商出品必屬佳品，成個蛇口真係非常之靚，非常靚。嗱，落到嚟地面咧，商場啲結構係咁嘅，就有啲藝術展啦、收藏區啊咁嗰啲，有好多咧動漫周邊嗰啲嘢，Pokemon 啊嗰啲啦。好，再去前面行下先。創意零售街區就係買啲潮嘢啊，或者係啲有啲特色嘅一啲產品。不過好多品牌都係第一次見。哇，幾得意喎呢個！真係更大。好咯，行翻出嚟咯，行翻到呢度咧，就啱啱我上嚟嘅地方啦，兜咗個圈啦。好啦，啱啱我就喺嗰度咧兜咗啲路仔落嚟啦，落到嚟就係海邊啦。同大家睇睇呢個夜景先。其實隔離仲有個咧商場嘅叫太子灣花園城，5月30號咧就會開㗎啦。喺呢度，好舒服啊！嗱，呢度就係深圳灣公園嘅一部分啦。深圳灣公園其實就係海邊長廊。咁樣過嚟唔錯啦，啱啱個樂隊喺度唱歌。咁啊，而家係夜晚時間，應該差唔多都9點。冇錯，8點47。好啦，嗱，夜晚的海，呢邊就都係商場啦。
呢度係幾舒服啊！哇！呢個 Action 5影夜景真係唔掂，下次都係換翻 Pocket 3過嚟先得，影到好黑啊！唔錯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咧都可以過多1個月到啦，等佢啲商場咧開晒咧，過嚟行係 OK 嘅。好啦，節目嚟到呢度咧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今期就介紹到咁多先。之後咧，仲有啲咩商場咧好行嘅，有啲咩好食嘅地方咧，再介紹俾大家啦。唉，唔拜住，唔拜住，發現有啲新嘢，行多2步之後，原來過到嚟呢邊咧，下邊有好多呢啲攤檔都係賣啲好特別嘅手工藝品啊咁樣。係啦，嗱，因為啱啱我都經過嗰 Muji 噶嘛，其實 Muji 出翻嚟咧，外圍呢度咧就係一啲唔同嘅賣啲唔同嘅嘢啦。去望望先啦。其實就真係而家都係屬於未係咁完善咁就開咗。其實我覺得係啲倉促啊開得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就係賣一啲飾品啊、特別嘢啊咁樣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。我就覺得這個銷那個就是花好得意。話打卡地點啊，即係融合咗打卡、食嘢、逛街於一體。好啦，咁啊，真係拜拜啦。好，大家我都係行下街先。